前啦，咁梗係要講一講今日我哋睇咩賽事啦。咁呢一場咧就係世紀矚目嘅大賽啦，就係英格蘭大戰呢一個阿根廷啊，將會咧喺亞特蘭大主球場呢度咧就上演嘅。我覺得今場咧其實最大嘅看點咧就係上半場嘅時候，到底英格蘭可唔可以把握到嗰個節奏同埋體力優勢咧，率先領先一球啦。因為如果佢嗰個節奏俾阿根廷控制翻轉頭嘅話咧，其實以佢哋個體力消耗嚟講咧，佢哋嗰個板凳一路咁樣換咧，其實嗰個消耗都大嘅。咁第二咧就係睇中場嗰個博弈啦。咁中場咧，其實我哋睇翻英格蘭上一戰咧對住挪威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候係封殺到咧俾夏蘭嘅供應鏈嘅。咁如果今場佢哋都可以封殺到阿根廷俾美斯供應鏈嘅話咧，咁可以領先嘅優勢咧就大大擴大啦。咁邊路到底兩邊條俾人打穿先？我覺得係啦。咁你覺得邊隊會俾人打穿先啊？今日佢陣容上面有少少唔同咗啦，即係阿根廷就迪保羅就後備先啦，把斯圖尼上嚟即可能靈活少少啦。咁英格蘭咧佢又將兩閘都換咗啦，今日而右邊咧上次馬杜亞基好似上半場就有少少失色，跟住半場俾人換走咗啦。今日斯卡羅差士有新嘅配搭喎，咁你覺得邊隊俾人打穿先，定係勢均力敵先？嗱，老實講，我覺得都唔係淨係上一場馬杜亞基比較失色嘅。咁其實馬杜亞基咧作為一隻快馬咧，咁佢都係要盡力衝刺㗎啦。咁啊，譬如喺右路嘅時候啦，咁但係咧爆嚟爆去咧，好似都俾對方嘅球隊捉到路啦。咁所以咧，以至咧咁多場嚟講咧，都未有一個好大嘅發揮作用喺呢度。咁薩卡咧又因為傷患嘅問題啦，都唔可以踢足90分鐘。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杜曹咧都會決定咧將佢擺喺下半場嘅時候換出嚟，因為萬一要加時或者12碼嘅時候咧，薩卡嗰個把握力咧係相對馬杜亞基大嘅。咁今場咧，因為馬杜亞基都即咁多場以嚟都麻麻地啦，咁所以咧就換羅渣士嚟試一試。咁而佢拍住嘅咧就係列斯占士。咁大家都知道列斯占士咧就因為受到傷患嘅影響咧，都停咗一段時間咧，休息咗一段時間啦。咁今場咧正選上陣嘅時候咧，我相信其實作為一個大戰嘅球員咧，佢都有相當嘅準備嘅。咁而另外一邊咧，哥頓咧繼續係擔任呢個左翼嘅位置啦。咁我就覺得咧，對於哥頓嚟講咧，佢可以帶入禁區，可能搏到下啲12碼咧，係會有一個信心喺度嘅。咁啊都要睇翻佢同埋閘嗰邊嘅配合係點啦。咁我覺得就喺度諗，會唔會可以趁迪保羅未正選出嚟嘅時候，斯蒙尼咁樣可以趁機可以打斷到佢哋嗰邊嗰個防線咧咁樣。咁啊，所以其實今場咧，我會覺得係哥頓斯蒙尼嗰邊嗰個對決比較多。都係啊，同埋見到上場啦，史賓斯咧，即係後尾出嚟之後咧，我覺得好生啊佢，即係俾我印象咧，即係可能係熱刺嘅球員咧，唔知點解呢排好似去到淘汰圈尾段嘅階段，好似越嚟越醒神咁樣啊！咁所以今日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俾佢再證明多次自己，跟住呢個世界冠軍阿根廷嘅上屆，睇下會唔會今次都可以有表現啦。好啦，咁如果今場波你估個戰果或者個比數係點樣先？開波之前估定先啦。嗱，咁我着住英格蘭波衫嘅嘛。咁同埋頭先都講啦，即係英格蘭佢要衝刺嘅話咧，真係要靠上半場咧快少少入一球。咁我梗係希望英格蘭入球先啦，因為如果調翻轉，即係雖然英格蘭咧都係踢點波㗎啦，今屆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落後啦，然之後比寧咸同埋Harry Kane 就輪流做救世主啦。咁但係最好就唔好咁下下都心臟，要搏到佢加時啊咁樣啦。咁所以希望啦，理想地咧英格蘭可以入一球先。咁其實咧英格蘭入咗一球都唔緊要嘅，因為阿根廷咧 suppose 咧應該嗰個入球率咧係會高過法國，唔會好似尋日咁樣入唔到波嘅。咁所以咧應該理論上阿根廷咧俾人入先咧，自己都入到波嘅。關於人入波嗰啲咧，經過尋日我就今日唔係好方便評論啦。我記得一陣講完之後又整個0-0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咧呢兩隊咧其實都幾有韌力嘅，即係同埋有時可能就算入咗波先或者失咗波先，其實可能有一啲大意啊，或者可能就算失咗波先，佢哋一啲即係再打翻上嚟嗰種拼勁咧，其實都唔會咁容易分到勝負嘅。咁我估可能呢場波會唔會有機會開 OT 啊，我哋大家時間。開 OT 都唔緊要，90分鐘。嗱，開 OT 係唔緊要嘅，因為咧 Red Bull 咧，如果我哋開 OT 嘅話咧，會再每人送多一杯特牛嘅特飲嘅，咁啊幫大家咧撐足呢個120分鐘啊！最好咧就會射埋12碼啦，因為咁樣夠精彩啊嘛。好啦，準備開波啦喎！好啊，咁隻波經真係有排都未傾得晒啊！咁一陣飲水杯嘅時候再同大家傾過，希望大家開心。留意下嗰種攝入去嘅時間同埋佢兩個配合，哇！真係靚嗰一下。食晒啊！真係個位係。好笑嚟㗎。右腳輕輕一忍啊，佢都忍住到力啊。話完羅渣士好似冇乜表現，即刻接球助攻，你睇下。係啊，咩頭先中場又話咩？高頓靜少少啊，冇乜點提佢啊。真係而家輕輕一忍就已經可以入網啦，話俾你聽。咁啊應該好睇喎！而家阿根廷有冇諗到呢個時間？即係可能水逼之前已經失咗一球啦，咁阿根廷應該要諗下方法，要點樣踢㗎喎。精彩啦！而家領先一球。波先啦，上半場覺得點先？上半場嚟講咧，就個火藥味十足啦，係精彩嘅。雖然咧雙方嘅射門都唔係話好多，但係你就咁睇佢哋喺中場嗰啲攔截啊、逼搶嘅對碰，哇係幾耐冇睇過！即係作為一個睇開英超嘅人嚟講咧，哇呢場絕對精彩，真係我覺得。
係，我覺得雖然即係上半場嘅射門唔係話好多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場波個張力好夠嘅，即係大家好似捉緊棋咁樣。有嗰時候咧，大家呢個位我哋退唔退出嚟好咧？唔係啦，梗係睇定啲先啦，或者好有耐性咁樣去揾對面會唔會有空位去攻咧。所以我覺得呢場波雖然佢即係你有入波啦，但係其實係好睇嘅。同埋即係佢個火藥味重啦，某程度上咧我哋睇落去咧，即係雖然冇波入咧都更加喐緊啊！即係見到佢話美斯頭先嗰下咧俾人踢到咧，跟住阿根廷嗰啲美斯保鏢們咧即刻就衝曬出嚟，喂，聽我球王啦咁樣。所以話呢場波咧，我覺得都係繼續咁樣好睇嘅。係啊，不過講起美斯咧，就唔可以講漏咗美斯俾人即係圍攻之前咧，其實美斯佢自己一個人大波 check 咁樣，即係可以扭過3個咧，其實都好精彩。即係世界盃以嚟啦，甚少見到咧嗰個火力係咁猛㗎。咁所以見到咧，即係阿根廷啦、美斯啦，今場賽事係全程投入嘅。咁同埋咧，佢哋壓到好上咧，嗰啲逼搶高波咧，都係平時係少見嘅。真係兩隊唔好講英格蘭啦，阿根廷喺之前嗰幾場咧係好少見到呢啲場面嘅。所以其實係好即係好肉緊啦睇到。同埋咧，我覺得更加令到呢場賽事咧推上一個高峰咧，下半場咧就會係大家攞黃牌。兩邊都各有一張黃牌，仲有兩邊咧，一邊咧就係最積極嘅球員安達臣攞咗黃牌，另一邊咧就係一定要落嘅攔截嘅球員咧，必須要落嘅攔截嘅球員攞咗黃牌。即係我相信咧，阿根廷球迷咧都會形容一句説話咧，就係馬天尼斯咧都不是佢喺曼聯入邊最 fit 嘅狀態。老實講，咁所以咧佢而家呢個情況再攞到黃牌，佢下半場佢點樣做截擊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其實都係嘅，尤其係佢哋呢啲位咧，即係好多時都要面對一啲即係進攻球員對手進攻球員嘅直接威脅㗎嘛。咁所以都好睇會唔會即係安達臣咁，即係上半場已經攞張黃牌啦。阿根廷睇下會唔會即係喺中間去嗰個位退多啲先，即係唔可以懷斯嗰邊去退多邊去。係咯，咁同埋安達臣就真係危險啊！佢攞咗黃牌，其實好多時候你見到佢上半場咧有啲攔截咧都係靠佢去揦翻個波㗎。咁即係你喺中場嗰度，佢火藥味咁重喎，真係你有陣時掹一掹件衫就已經又攞一張，咁就好危險。所以而家咧稻草都頭痕啊！你點樣換咧？你中場你換邊個出嚟啊？同埋你見到頭先即係佢有黃牌之後咧，正常就會即係小心啲啊嘛。但係見到頭先咧美斯推波嘅時候咧，安達臣都繼續係落腳㗎。咁但係當然佢係睇準先落啦，佢唔係做一啲好落幕嘅攔截啦。咁所以就要睇下究竟佢下半場可唔可以維持到呢種專注先。因為咧，如果你對住美斯有時一唔小心落腳一慢咗，頭先一覺得咧你個呢睇球係有問題嘅話咧，就可能真係醒多張俾佢啊。係啊，咁啊，同埋即係而家呢個擔心咧係真係都敏感嘅，因為而家下半場你係等佢哋踢多15分鐘先再換啦，定還是點樣？因為其實如果踢15分鐘嘅話，開頭我估計如果你下半場出翻嚟個節奏都係咁快嘅話咧，未等到15分鐘已經可以出事，就即係嗰個逼搶嘅問題啦，嗰個肉緊嘅程度啦。咁同埋我覺得咧有另外一點要睇嘅就係換人嘅時候有邊個係 ready 換出嚟咧？即係當然下半場翼鋒嗰邊可以換薩卡，咁但係而家你係已經準備換薩卡定點咧？因為黃巴士其實都踢到好猛㗎。佢上半場咧，即係我哋水逼之前咧圍住嘅時候咧，佢爭少少都可以領埋張黃牌。咁但係即係佢嗰個對抗性又真係喺度嘅時候咧，咁你點樣換？咁英格蘭嘗試去做一啲中場嘅攔截攻擊點嘅時候咧，其實阿根廷都做緊同一樣嘢，所以兩邊可以做到嗰個射門嘅次數都好低。係啊，同埋即係你見到咧，可能佢換人嘅時候咧，今次英格蘭嘅陣容咧，其實佢係將即係之前可能係後習慣咗下半場啲出嘅球員咧擺咗上嚟啊嘛。咁而家見到佢要再撳掣嘅時候，究竟佢仲算唔算馬杜亞基咧？定係即係打翻薩卡右邊咧？咁但係其實因為哥頓咧，佢今年其實即係呢屆世界盃咧踢落，其實佢雖然佢英超啦，即係譬如話我識呢個卡數球迷啦，唔知點解就好似馬地哥咁樣嘅，咁啊話佢好似成日都好似唔知做緊咩咁樣啦。咁但係又唔好理喎，佢嚟到英格蘭咧，其實佢今年即係都有啲助攻同埋一個關鍵性嘅時間咧，佢係幫到手嘅。咁所以如果咁樣踢下半場咧，如果要換走佢，又好似唔知會擺咩，因為如果換走佢之前用羅渣士，但係羅渣士已經擺咗上嚟啦。咁所以要靠緊，我都好有興趣知究竟下半場佢會想點樣調動先，同埋又係另外一個就係都係要講安達臣呢個位，佢又要留一個位睇下會唔會，因為其實安達臣正常咧佢係可以踢足，而懷斯可能係會比較即係換走下半場。咁而家又要有黃牌嘅因素啦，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幾有趣嘅下半場咧睇佢哋嘅調動會點樣做。咁其實即係懷斯係真係好難頂到咁耐，因為事實上懷斯佢都打住針咁樣捱咗幾場㗎，咁甚至乎嗰幾日腸胃炎啱好翻咧，咁有啲即係操練咧佢都要缺席嘅，咁所以佢其實上一場去到對挪威嘅時候46分鐘下半場都要換咗。咁喺今場嘅時候，當安達臣佢又攞張黃牌，如果懷斯又未必頂到咁耐嘅時候咧，呢個係我最頭痛嘅位。咁另外我覺得仲要睇咧就係暫時嚟講史賓斯係踢得 OK 嘅，史賓斯 general 嚟講佢喺世界盃入邊係絕對邊個球會啦，所以呢個位可以暫時 hold 住，咁啊繼續 keep 住拍住個哥頓睇一睇，仲有冇火花？萬一真係可能20分鐘都冇火花嘅時候先換，但係你話換薩卡嘅話咧，我覺得可能都要擺後少少先換。如果杜曹覺得下半場有機會加時先至再換60分鐘，因為其實薩卡嗰個表現咧都唔係好頂到，即係可能頂盡60分鐘左右，咁所以換出嚟嘅時候即係睇一睇佢究竟要行幾耐咯。係啊，同埋都可能即係正如我哋可能開波前咁樣預計啦，場波可能有機會真係會踢到加時嘅，因為見到上半場其實大家因為佢搶得比較緊啊，咁所以你話佢兩邊都唔係好容易咁組織到攻勢啦。咁你話可能即係可能有睇啲遠射或者有啲即係試下呢個位站埋睇下搏唔搏到啦。咁其實咁樣好似大家有啲捉緊棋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可能即係下半場亦都係未必揾到唔到機會入，或者場邊可能有接近10碼或者有啲罰球啊、美斯啊、啲禁區頂嗰啲咁樣啦。嗱，調翻轉我哋講咗咁多英格蘭，講下阿根廷啊，你覺得斯蒙尼個仔斯蒙尼點樣咧？
我覺得今日幾勤力嘅喎，其實即係雖然佢進攻方面咧可能未有啲咩建樹啦，但係起碼佢即係做到阿根廷想要佢做嘅部署就係可能好勤力咁樣喺右邊嗰度，即係可能做啲傳球啊，或者可能做第一道防線，即係唔係下下都俾人攻到去我哋嗰度先做嘢㗎嘛，即係可能佢喺中圈嗰度側邊嗰啲位佢已經開始去逼啊、去搶啊、去掠咧，咁我覺得其實佢係做到佢要做嘅嘢嘅。咁但係佢可能進攻方面就少啲參與啦，即係可能即係攻勢未必成日喺佢嗰邊做啊。咁就睇下下半場會唔會即係阿保羅可能又會唔會換翻佢出嚟咁樣啦。咁但係阿根廷其實佢上半場嘅部署都係未必會同你好急，係啦，都可以睇下啲數據啦，即係但係大家暫時射波係未做目標㗎。係啊，咁起腳嘅次數都係1下2下咁樣啦。咁但係控球數字都2點波啊，即係係啊，佢都係一人控一段咁樣啊，即係大家都唔會好，即係其實你控住個波攻有時都要用啲體力㗎嘛。咁可能大家到咁上下就即係你一段我一段，大家當回氣又好，或者可能當重整一下去諗點樣去攻又好。同埋我覺得阿根廷佢個殺著係大少少嘅，因為佢仲有迪保羅啊嘛。咁所以斯卡朗尼嗰場係醒嘅喎，佢係特登將即係你知啦，迪保羅都攰㗎嘛，佢又要做美斯嘅保鏢，又要供應俾美斯，跟住又幫副波數，有陣時你見到佢世界盃嘅時候，咁所以其實佢體力消耗都大，咁啊俾佢休息大半場嘅時間，咁啊放啊斯莫尼去上場跑，咁啊跑到咁上下嘅時候就換翻個經驗豐富嘅老大哥出嚟，咁啊即係有個好處嘅，即係萬一佢嗰啲轉繞嘅位置攞黃牌咧，就叫個僆仔去攞咗先，定一定先，咁啊跟住老大哥又可以幫翻老大哥一齊去即係爭取一個入球嘅機會㗎。都係啊，咁啊見到即係可能下半場嗱馬天尼斯啦，即係國米前鋒都有機會都會入嚟㗎啦，即係可能後段段，因為即係其實有時佢會同阿華利斯兩個輪住出嘅，咁但係試咗上場阿華利斯哇嗰球世界波啫，我都睇到哇哇聲啊，咁但係如果估啦到唔知會唔會即係今日都係可能要靠佢啲神來之筆，或者可能定係即係其實都未知阿根廷究竟佢會諗住個取態係點樣下半場，即係可能都係穩住先，定係可能唔係啦，或者一個時間谷你一段試下飛90分鐘搞掂你先，因為佢哋兩隊咧其實好多時都好硬嘅，我覺得，即係去到最尾其實大家咬住嘅話咧，都即係要睇佢哋到時會點樣做。呢一個正選嘅位置啦，相信就一定係嘉許阿華利斯啦。始終佢攞到自己個人世界盃嘅第一個入球啦。咁啊，回想翻佢18年嘅時候，國家隊咧都係坐住喺度睇波嘅。咁啊，去到上屆嘅時候咧，就坐住喺個後備席嗰度等佢換出去啦。咁啊，始終都係咧去到今屆咧先至爭取到第一個入球。咁啊，其實咧老實講，阿根廷咧，你話換阿華利斯定馬天尼斯咧，都係咁上下嘅咋。咁啊，但係咧上一場咧，哇喺對住嘅時候咬牙切齒咧，佢哋兩個都可以各入到一球嘅。下半場嘅時候咧，換馬天尼斯咧都不是一個問題。咁啊，同埋阿華利斯佢嗰個體力上咧都有優勢啦。咁我相信其實佢可以頂耐啲嘅。咁啊，去到真係你話去到踢到80分鐘都係未有一啲突破，咁先至再慢慢留低啲傳傳。咁而家水兵啦，咁啊等阿根廷嘅球員咧，佢哋兩圍有少少緊張嘅。後尾去到 feel 到咧，就算龍門咧馬天尼斯都有少少緊張嘅，因為佢第一下咧快撲咧，其實佢應該要等自己啲球員去翻後少少嘅位置咧，先至即係爭取到5秒啦，係咪？咁但係佢頭先係有少少急嘅，因為阿根廷自己嘅隊友咧，佢都未係好穩陣自己嘅手位，佢就已經推個波出嚟，咁佢都揀要接㗎啦。咁但係其實隔離已經有2個英格蘭嘅球員係傍住咗，咁所以我覺得就阿根廷有少少亂嘅，有少少緊張。咁啊飲個水咧，可能即刻落嚟同佢哋講一講，穩陣少少再出嚟踢咧，個表現會好啲。係啊，因為真係心急咧係嗌技嚟嘅。你見到嗰球咧，佢掟出嚟咧，佢個隊友其實可能未望到佢啱啱轉身跑緊，跟住個波都飛咗過嚟咧，即係呢就係可能心急同埋溝通嘅問題啦。咁亦都係，但係阿根廷咧，你見到佢落後咗一球之後咧，其實佢暫時都係控制住個形勢啦，或者英格蘭都係入咗波之後，你見到佢都已經唔係好諗住呢個時間再向前攻，因為有上一次嘅經驗啦，同埋墨西哥嗰場嘅經驗咧，你知其實佢哋縮埋都幾頂得㗎嘛，所以可能佢哋呢一段時間我諗下半場未必會再上去攻咁多㗎啦，應該都係塞住到完場就算啦，我估。係啊，咁但係其實阿根廷嗰個進擊力咧都好豐富嘅。咁啊，今場即係你見到暫時呢20分鐘咧，其實美斯開始做緊嗰個中場指揮官添啊，即係佢好多時候三閘線自己立波嚟去教佢，寧願有陣時即係可能係阿根廷嘅球員始終都難啲喺三閘線啊或者半空間嘅位置可以爭取到嗰個入球，索性咧佢就自己立個波，睇下有冇機會咧 chip 上去禁區自己嘅隊友可以閃邊。但係好可惜咧，即係你話阿根廷自己年輕一代要準備接班嘅球員咧，佢哋有壓力爭啲。今屆世界盃佢哋好中意可能斬一啲，即係去到佢差唔多底線嘅波，然後再揾球員編翻出嚟嗰一隻嘅過頭波。咁但係問題係英格蘭其實你都知所有中堅啊，所有其實偏係高大㗎嘛。咁你變咗佢如果用呢招攻嘅時候，會唔會就係開正英格蘭嗰範咧？佢更加容易防守咧。咁如果呢招防守唔到，佢要點做咧？入球嘅球員咧就換出啦，咁啊哥頓咧爭取到一個入球啦，咁就可以休息下啦。生出嚟啦，咁佢就係塞高波入邊啊！我話齋。係啊，真係學你話齋，就係要塞個波塞入去咁嘅防守嗰度做啲。但係咁迪保羅咧，即係見到佢都 get ready，一換3個喎。奧達文迪啦，係咪應該換個中堅走啊？如果奧達文迪出嚟，先係咪馬天尼斯換出嚟係啦？係啊，換馬天尼斯喎。咁啊，睇下呢個阿根廷嘅卡巴拉迷信咧成唔成功咧？因為盛傳咧就佢哋兩支英格蘭咧都係着深藍色嘅波衫嘅。咁啊而家入邊冇人對落去，你睇慢晒㗎出嚟已經，完全縮晒到冇人對佢，應該睇定嚟寫定都嘅。嗱，頭先嘅視頻你睇多次有幾靚呢球波？佢係咁嘅，德國籍嗰啲人係咁㗎啦，佢覺得幾計先得好精算㗎啦。嗱呢一下你冇得唔讚，我個能力見佢真係靠自己實力嘅，仲咁樣遠射，和美嘅頂咁樣批埋，咁樣射埋佢咧係真係靚嘅。係啊，你而家真係點搞？你變咗咁多樣啦已經。咁啊而家嗱，暫時嚟講咧。
假如今場阿根廷真係可以追到反級到贏嘅話咧，佢都破咗自己歷史紀錄㗎，亦都再一次破咗世界盃歷史紀錄啊！因為暫時嚟睇咧，佢落後然之後反級嘅話咧，對上一場埃及咧就78分鐘嘅，咁而家咧啱啱佢係85分鐘嘅時候咧追和一球，咁所以要睇下咧嚟緊呢10零分鐘嘅發展係點啦。頭槌遠處落入，哇！你真係動嘈真係翻去打 pat pat 啦！我哋啲觀眾話齋，你咁樣換人法。我小喬，你唔應該問我頭先估咩形勢，我一講加時就阿根廷搞掂埋啦。係你而家話睇數阿根廷贏啦，或者有機會英格蘭可以追翻落。睇咁數得翻過英格蘭啊！哇！咁啊頭先講完啦，破紀錄嘅話咧，但呢個絕對係英格蘭自己防守嘅問題，係英格蘭位嘅。係啦，你咁多個高佬喺度，你都頂唔到，下次你講緊你換咁多個高佬出嚟做乜嘢咧？哇！咁而家仲有最後6分鐘多啲，6分鐘英格蘭追唔追到多啊？你而家問下你揀嚟俾零球望最尾同佢講敲啊！有冇觀眾覺得可以加時啊？追和加時啊？冇啊，真係。而家個尷尬位就係咧，英格蘭換晒啲高佬入嚟之後咧，而家就究竟仲有冇人可以攻到咧？定係佢跟住即刻要換翻啲逆風入嚟啊？薩卡嗰啲係咪都要出場啊？佢換人都換得七七八八啦，佢都換咗4個啦。你最後一個換邊個？你換薩卡而家都右路幫手唔切啦。而家佢攻晒咪就係全部高佬企晒咁多，然後揾人斬佢就算啦。好睇啊！嗱，最後呢應該計埋做上補嘅。卡朗尼個樣，你卡朗尼個樣。福仔原來係。哇！福仔喎，你扮唔過帳喎，佢仲剩翻曼聯㗎啦。唔好講呢啲，唔好講呢啲，我哋。喺英格蘭。係咪呢個攻勢換啊？因為福仔原來，但係點解即係阿根廷都係即係展現到嗰種人性嘅，即係到最尾呢度都冇放棄啦，輸咗一球嘢，佢冇諗住即係佢冇好似英格蘭咁樣諗啊，英格蘭佢贏咗之後咧，即係就開始諗住用晒啲專機嚟縮過去邊就算啦，阿根廷就算追和翻咧，佢都唔係諗住即係換翻大家時就算，再同埋呢個嗰時候揾到你一個犯錯。咁啊，老實講啦，之前嗰啲分組賽啊同決賽咧，英格蘭有幸運成分，阿根廷一樣有幸運成分，但係今場咧，阿根廷就話俾你聽咧，佢哋唔需要救世主美斯做入球嗰個，美斯做 pass 波嗰個都一樣，佢哋可以爭取到嗰個最後去到決賽嘅位置。咁啊，而家咧就已經知道咗啦，就係20號凌晨3點嗰場波咧，將會係西班牙對住阿根廷嘅對碰啦。嗱，今次咧實力有實力成分，幸運有幸運成分嘅對決。咁事關咧西班牙咧就係16年以嚟咧首次打入去呢個決賽嘅階段啦。即係阿根廷咧就係要打破呢個64年以嚟咧未有一支球隊可以成功衛冕呢個世界盃冠軍嘅。咁所以咧去到最後嘅決賽階段咧，兩隊嘅對碰咧都好激烈啦。西班牙嘅咧就係實力啦，佢嘅戰術咧就係擅長去控制嗰個皮球啦。咁啊時快時慢咧完全係由佢掌控嘅節奏嘅。但係阿根廷嗰邊咧就擺明話俾你聽，我唔介意場我都落後㗎，我落後話35分鐘我都可以贏到你兩個，都可以製造到兩腳球。咁而家咧就真係睇佢哋咧決賽點樣玩，我都好期待。係啊，同埋都可以睇下即係呢個巴塞嘅新舊 icon 啊，美斯同埋亞馬佢哋結果決賽世界盃一場過，邊個會有表現咧？哇！諗起都真係期待啊！事實上亞馬大傷完之後咧，佢嘅狀態一路都回復緊嘅。咁啱啱嗰場對住法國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入球啦，不過你因為越位啦，所以就吹翻轉頭啦。咁你會見到亞馬咧，佢由淘汰賽開始咧個狀態係穩步上升嘅。當然而家唔係佢最 fit 嘅時候啦，咁但係佢都後生啦，18、19歲咁樣，所以就嚟緊睇決賽，睇下迪拉波迪係咪將佢擺入正選。咁啊，迪拉波迪呢一個領隊咧都犀利嘅，即係佢個戰術係真係有部署嘅。同杜曹擺明係兩個 level 啦。杜曹其實如果唔係頭先咁樣換人嘅話咧，未必可以俾阿根廷入到兩球，一球有可能，但入兩球就真係輸咗嗰個戰術部署咯，我覺得。都係啊，杜曹即係某程度上其實理解嘅，即係到可能70零分鐘，即係諗住可能係阿根廷攞到市場高波啦，咁啊會使高佬入嚟搏死佢就算。咁但係反而佢淨係塞住個後防咧，佢放棄咗場邊一個停咗，即係攞波或者去用啲時間啦，淨係塞住全部俾晒波阿根廷用，咁9手就必殺嘅問題先，所以你對住美斯嘅大佬係呢個可以隨時有機會改變到戰局嘅一個投字。你咁樣塞住俾佢做任何嘢都得嘅話咧，結果個教訓就出嚟啦。係啊，因為即係英格蘭都知道嗰個教訓啦。喂，咁真係再一次咧印證咗咧卡巴拉嘅上頭先一講嘅就係提過呢3隻字啦。其實咩意思咧？其實咧卡巴拉3隻字咧係源自於阿根廷人啦。咁佢哋阿根廷人咧就係一種迷信嘅，佢哋咧會有一種信仰咧，覺得咧某一啲嘅條件或者某一啲特徵咧係會係佢哋嘅幸運成分。咁佢哋嘅幸運成分咧就覺得咧，因為之前歷史上咧佢哋2次咧贏呢一個英格蘭咧都係着住深藍色嘅波衫，咁所以咧今次佢哋認為咧佢哋再着翻啲深藍色嘅波衫咧都係會可以贏到英格蘭嘅。咁所以就卡巴拉呢3隻字嚟形容。咁啊，唔知道佢哋最後決賽咧係咪着翻自己主場嗰邊啦？咁因為佢哋上一次咧成功可以攞到呢個世界盃咧，就係着住藍白間條嘅。都係好似藍白間就老禮啲啊！咁約定大家啦，決賽嘅時候啦，20號啦，凌晨3點啦，都係喺華星冰室尖沙咀連登定新店呢一度咧再聚，就希望同大家一齊睇好波啦。咁無論你係支持西班牙，繼續支持阿根廷都好啦。咁希望到時再見到你哋咯喎 ，thank you。好啦，係嘛？係嘅，啱啱有觀眾朋友提咗我哋咧，原來我哋啱啱出嚟嘅時候未介紹我哋自己喎。係啊，好似係。係啊，我介紹下我側邊嘅呢個靚女先啊，佢就係呢個足球主持同埋呢個旁述員啊，連小喬一先。Hello，大家好，大家好。咁我呢度介紹下，我身邊嘅咧就係足球派對嘅
哋專家就係阿勤。都好開心啦，要多謝 Red Bull 啦，同埋華星冰室邀請我哋嚟同大家一齊睇咁精彩嘅賽事啦。咁唔單止係尋日嘅西班牙對法國啦，今日嘅英格蘭對阿根廷啦，仲有決賽咧。都會係由我哋主持嘅啦。咁其實即係大家都我哋賽前都傾下啲波經啦。咁大家一定都知道其實兩隊嗰個世紀大戰啦。咁好多人咧都會話咧係馬勒當拿嗰個上帝之手開始，但其實咧睇翻一啲記錄咧，就應該係1966年咧就已經開始呢個世紀血仇大戰嘅。點樣講咧？當其時咧仲未有呢個紅黃牌制度嘅時候咧，其實阿根廷嗰邊隊長咧就俾主球證咧就趕咗出場嘅。咁啊當其時咧就好轟動啦。咁然之後完咗之後咧，當其時嘅英格蘭嘅領隊咧仲要話咧對方咧成支都係野獸啦，同埋禁止球員咧交換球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兩隊嗰個導火線啊或者嗰個世仇嘅開始點咧，應該係數翻1966年嘅。咁啊，事後就當然係巴林群島嘅戰爭啦，咁啊去到上帝之手啦，跟住又逼下12碼啦，跟住然之後又可以做到個自我救贖啦，咁就嚟到今日呢個決賽啦。其實兩隊嚟講咧，都同個六字有關嘅。咁啊，英格蘭咧對上一次唯一一次攞到世界盃冠軍咧，就係1966年啦，咁主辦國啦60年前啦。咁另外咧，點解阿根廷都同六字有關咧？就因為咧世界盃歷史上面咧64年前咧得巴西咧係成功衛冕到嘅。咁所以咧今屆咧都會睇下咧，佢哋可唔可以打破呢個64年嚟都冇人打破到嘅歷史紀錄。咁啊，所以咧今場咧無論邊一隊啦去晉級嘅話咧，都係好有歷史意義嘅。咁